時間過得好快，終於去到旅程嘅最後一日。我哋離開酒店之後呢，其實仲有啲時間嘅，所以我哋就去多咗一個景點啦。咁我哋行嘅途中呢，見到一個坑渠呢，其實幾得意嘅。咁因為呢，今次嘅旅程呢，喺大阪呢有個萬博會準備期間，所以呢，佢有啲坑渠嘅圖案呢都變咗呢啲嘅。咁我哋之後就去咗天王寺嘅動物園啦。咁園裏邊呢，其實有唔同嘅動物，有羊啦、猩猩啦、小熊貓啦，都見到面前有個小熊貓。咁啊，呢一隻係孔雀。之後我哋仲見到一隻鹿，咁唔知佢喺度望緊乜嘢啦？園裏邊呢，其實都好大，有好多平時唔會見到嘅動物呢，都會見到喺呢度。例如一陣間會見到嘅蝙蝠。我哋見到呢啲蝙蝠呢，其實個數量都好多，亦都呢，因為多嘅關係，所以都好驚。哇！嗰啲打咗落地下，你睇。咁之後呢，我哋都會見到有啲唔同嘅雀鳥啦，都去咗唔同嘅地方睇啲動物嘅。佢行嚟行去就係佢憂慮。睇完雀鳥之後呢，我哋去咗睇北極熊。佢唔知你哋啲人喺度做乜。一開頭都好好奇，點解隻北極熊會走咗出嚟室外嘅呢？咁到後尾先知道，原來呢，原先嘅北極熊館係裝修咁樣叫喎，所以呢，佢哋就搬咗出嚟外邊。跳水啦！哇，好深水喎都嚇，好細隻㗎嘛呢隻，唔跳水嘅。人哋要落先會落㗎嘛。見到北極熊行翻入個籠裏邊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其他動物，有呢個水鳥世界啦。咁其實成個水鳥世界都好大下，咁啊行咗一陣間就去咗睇小企，呢度就係小企鵝館。小企鵝館裏邊呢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企鵝喺度游水啦，亦都可以喺室外見到佢哋游水嘅狀況嘅。睇唔到你㗎，睇到啊，睇到啊，盲㗎。你見到隻眼有成白膜嘅咩？咁同一時間喺小企鵝館裏邊呢，都會有啲海狗、海獅喺度。咁啊，依家呢，就係海狗同小企鵝同一時間喺個水池裏邊游水啦。
睇完海狗海獅之後呢，我哋見其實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所以呢，我哋就準備搭車去機場。我哋由天王寺出發去關西機場嘅快速電車啦，咁呢，佢有一個場景其實幾得意嘅。咁啊呢架車呢，去到某個地方之後呢，其實就會脫卡嘅。咁佢就分咗兩卡啦，一卡呢仲會繼續去和歌山，而另一卡呢就去呢個關西機場嘅。咁其實我哋第一次唔知嘅情況下呢，我哋曾經試過搭錯車。咁我哋離開嘅時候呢，其實就咁啱黃昏，所以呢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睇到呢度呢，其實我哋今次7日6夜嘅旅程呢，就差唔多完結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呢，其實就可以幫我哋點一點個 like 啦，訂閱一下我哋啦，亦都可以留翻一啲感想俾我哋嘅。咁啊，希望期待下一次嘅旅程啦。好多謝晒大家。Your smile